呢個區域啊，好多香港人過嚟買餸啊，食下嘢啊，煲仔飯全部都係人。煲仔飯坐滿啊！坐滿啊！佢最主要唔多啊。45蚊係嘛？味極，仲有一條魷魚添喎。因為其實你買金海鮮加工差唔多嘅，試咗少少，好甜。佢係水果嗰種甜，好大個啊嘛，好大份。75蚊幾大隻？細隻嗰啲係40 40都得啦。呢度差唔多到車陂，差唔多到三溪。黃埔大道仲係黃埔大道尾都未尾嘅，中尾咧。黃埔大道中左右咯，科運路啊。我哋又去遊玩啦，咁而家開緊車，高速公路呢度咧就往深圳方向，我哋會去深圳。不過個小問題就係前邊有事故，要塞26分鐘啊！今日一路都係塞車嘅。呢度係東莞嘅虎門啊。冇錯啦，東莞虎門。咁啊行緊呢個去深圳的高速公路咯。廣深沿江虎門路段有排塞。交通事故，交通事故喺高速上邊，哇！有排塞。哇，係麻煩喎。不如直接去餐廳揸車。我哋去食咗中午飯先。係要啊。係嘛？趁呢度塞緊嘅時。睇下地下啲垃圾周圍都係高速入邊咁塞法啊，好襟塞㗎。撞車喎！啊！大塞車喎，呢度塞1個鐘喎。我哋係8點半出門口㗎。而家10點啦，去到而家已經10點11啦，先至仲喺虎門啊！佢話要11點半先去到深圳，哇！真係耐，所以有時有啲嘢你預計唔到。預計唔到。好似今朝一早起身就喺虎門飲個茶先。梗係啦，飲個茶，然之後再慢慢到9點啦，再慢慢落深圳。好早知嘅。因為深圳咧，佢行行啊。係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佢要9點先至放開。所以我哋唔咁早外地車啊，又唔想申請。可唔可以深圳同廣州互通？應該唔得咯。不過都冇咩數圍啊，廣州都塞到死啊，互通啊又係仲塞下先。廣州又係塞到。深圳反而冇咁塞車啊，市區。深圳市區冇咁塞車㗎，除非龍嗰度咯。如果開放啊，廣州仲唔塞。呢啲係嗰啲高速上邊嗰啲咧，減嗰啲防風啊，即係因為佢啲車行過會有風㗎嘛，穿窿嘅啦中間，可能人哋嘅設計，我哋而家唔識啦。點解要設計成咁樣都會有佢嘅道理？嗰啲風阻啊！塞車嘅好處咧，就可以慢慢睇下條路係點。平時都係一閃而過。呢個究竟係高鐵啦，抑或是係高速路咧？我估係高鐵。佢要接高速唔會咁樣搭上去嘅。你睇下嗰度咁樣起。係啊。就係中國起高鐵就係咁起嘅。唉，基建狂魔唔係咩，唔係浪得虛名啊！咁我哋廣東有錢就唔會話亂使嘅，冇存在呢啲咧。佢係邊嗰條線係喐嘅喎。嗰個係人哋違規違章行嘅啫。嗰個係緊急車道行，紅到咁樣嘅喎。先頭咧，我哋開始喺東風路塞車嘅時候咧，都見到佢有一小點㗎啦。佢可能都好嚴重啊，撞得嗱，因為咧通常我哋咁睇嘅個事故咧就喺我哋前邊嘅啫嘛，前少少就到，咁但係後邊仲紅色嘅喎，咁點解係咁咧？佢可能封咗路，封咗一大段路嚟處理。即係高速一紅色就麻煩嘅啦。好麻煩㗎！你唔同話市區嗰啲可能係紅燈啊，或者幾條車道。嗰啲等燈係好行嘅啫。喺路上咧，仲見到啲廣告牌呢度寫住嘅順德文教嘅賣樓嘅啲係應該4字頭，即係5000啦，你當5000蚊交4000蚊，
真係平。下次輪教睇下先。哦，可能係4蚊啊嘛，呢個。4蚊或者40蚊咁嗰啲。4字頭，佢係生態產業城喎。唔知係咩？喺東莞嗰度挖啲生意過去。可能。我嗰個高鐵係廈深啊，廈門同深圳啊。哦，新嘅高鐵。寫住。所以呢度又係整高鐵。喺路上仲見到原來手機廠啊，咁鬼大噶喎。OPPO 啊。係。而家大到啊！喺東莞嘅呢個牌子啊。唉，大到咩咁？好似成個飛機候機室咁。真係。真係勁。以前係鐵牌啊嘛。唔係鐵牌，以前係做步步高哦。步步高嗰個，同埋小霸王遊戲機啊嘛。係啊係，嗰啲學生生意啊，做咗成人生意。原先咧，我哋諗住晏少少過咗9點就入嚟深圳㗎啦，誰不知咧等到而家10點37分啦，先至入到嚟深圳。係啊。因為太塞車啦。真係啦。終於嗱呢塊牌離開東莞啦。歡迎再次光臨東莞。咁即係離開東莞咯。冇錯。終於又嚟到呢條橋，我哋每一次經過咧，都喺度諗究竟呢條叫咩橋？今次可以有機會。最左邊嗰個會唔會東啊？東莞個東。東寶海啊！寶就係寶安個寶。河定係海啊？河應該係東寶河大橋。哦，東寶河大橋啊。應該係啦。東就東莞個東啊嘛。係啊，東寶河大橋。過咗深圳以前係叫寶安噶嘛。哦，可能係啊。可能係就咁。東莞到寶安啊。係。東寶河啊。東寶河啊嘛，嗰啲通常啲河名都係好耐之前諗出嚟㗎啦。咁啊，過咗條橋就係進入深圳啦。深圳啦，但係呢條都算河嘅。大家覺得呢個算係河定係海啊？珠江出海口咯。應該係河出海口嚟。已進入深圳市寶安區。寶安區。好多東莞車啊咁咯，粵 E 啊，唔限行啊，粵 A 啊咁，即係佢車牌都有。係啦係啦，就車牌比較個都係好似我哋諗住9點鐘之後先入嚟噶嘛。係啊，依度塞唔單止啊，落邊嗰度啊，平山即係上高速嗰度塞啊，你睇，即睇唔到啊。係啊，我睇到手機可能未必睇得清。嗰條橋啊，全部都係塞滿車。啲可能係啲水渠，一嚿嚿拼接嘅啫喎。全部塞車。嗰啲艇啊嘛。啲車都有。東莞嘅工業就係咁噶啦。佢做好咗，佢可以做定製嘅。係。唉，搞工業邊度夠中國嚟啊？老實講，真係。即係中國好完整嘅產業鏈，無論從原材料到嗰件產品，即係等阿馬克思講，即係馬斯克講嗰支圓珠筆啊，你啊幾多個國家嚟整啊？邊個講㗎？係一個諾貝爾經濟獎嘅。係啊，你要轉載啫。即係你要每個國家有唔同嘅分擔噶嘛，即係好似東莞咁樣，佢就係專係製造業嘅。咁啊，你廣州啊搞出口嘅，係啊，負責做，係啊，負責做賣嘅出口商品交易會啊嗰啲咁樣。咁你深圳啊要搞科技嘅，咁每個都有佢自己嘅分擔噶嘛嘅責任同功能。哇！救護車，我唔係救護車啊，轉運啊。轉運車嚟嘅啫，但係都仲係塞車嘅喎。塞車塞到，仲有5分鐘，終於塞完，順暢咗。有冇人知呢一嚿係咩嚟？呢嚿係咩？我每一次經過都留意住。機場啊，唔係啊，冇道理，俾多半嘅啫喎。係，做到一半又唔做，唔係仲做緊嘅。係啊，好多呢啲即係呢種車啊，啱先有廣西嘅咩嘢，全部運去香港。公港啊，係海南瓊港運輸。啱先有廣西嘅。咁啊，塞車就結束啦。點解塞車係冇人知嘅。唉，想過嚟佢。嗱呢度咧就塞車結束啦。
但係話事故一部都唔見，係啊，唔知啊，可能落去嗰啲塞車去香港啊，唉真係唔知。嗰陣時唔知會展人哋話嗰邊係嗱，我跟住呢條路行唔塞㗎啦，已經後邊冇車塞㗎啦。佢就講事故。係，但係冇哦，好似係。係咪有事故啊？哇，咁樣過去嘅。係啊，實線都過喎，深圳。係咯。咁樣過抄2次，一個月工資啊，一個星期啦。嗱，就係咁啦，全部就係會展呢度塞啊！哦，哇，咁塞法。咁樣塞喎。哇，咁你唔好塞到係最左車道啊，大佬。係啊，塞到嚟最左車道咯。塞咗1個鐘頭。個湖南都冇咁塞㗎喎。即係你4條線塞成。係啊，終於見翻架嶺東巴士咯。唉，會展啊，係交易會嗰啲啊。可能佢哋啲交易會嘅人。江邊啊喺度。海邊啊，海邊啊，係。終於順暢啦。嗯。應該係交易會啊，我覺得就係。交易會，機會好大。係啊，因為佢好多各地嘅車牌都喺嗰度落高速啊。左邊就係深圳機場。冇錯。左邊。咁啊，離我哋要食午餐嘅地方仲有半小時到。唉，如果唔塞車，梗係快啦。係啊，而家食咁多梗係難。哇！你咁樣塞4條車道真係離譜啊！其實佢係落高速嘅啫嘛。冇錯。終於到深圳啦。係。屬於即係喺中國嚟講啊，北京、上海咁啊到深圳㗎。亦都係廣東啊最發達嘅地方啦。不過就人均啊，即係城市越發達就係咁啊。嗰個我睇過有啲數據，佢講嘅係咩嘢？即係人啊擁有住房啊，80%嘅人咧都係只能夠租屋啊，喺度打工啊咁樣樣。即係深圳呢？係啊，擁有房屋嘅人只係佔20%啊，深圳。你咁高樓價房價，所以基本上好多人都係即係買唔起樓啊咁樣。逢係大城市都係咁嘅呢啲。廣州啊，因為本地人比較多，所以就算係咩嘢咯，好啲啊。即係其實有啲似香港啫嘛，係嘛？嗯。喂，呢嚿咩嚟㗎？嗱，我哋到咗深圳嘅呢個位置，蛇口大概就係呢度啦。係好難揾車位，好難，因為咧除咗商場咧，我哋唔係好中意去商場食嘢，其實就想話揾一啲比較貼地啲嘅。咁啊，只能夠嚟呢啲區域。慢慢揾咯。係啦。低一邊。揾車位難。田記都見到。呢個區域啊，好多香港人過嚟買餸啊，食下嘢啊，煲仔飯全部都係人。煲仔飯坐滿啊！坐滿啊！佢最主要唔多啊，即係揾稍為好食啲嗰啲都滿做嘅。多數都係做下其他嗰啲生意，咩裝修啊、養生啊各種。因為做餐飲呢樣嘢咧，你要好食先多人食。做裝修啊、五金嘅就最多。呢度有啲似廣州嗰啲村啊。真係似到十足啊！唉，即係番禺有啲村入邊啊咁樣。番禺村。
番禺啊更加容易揾嘢食咯。後生又富有醫院，商場嘢食啊多，深圳啊最多商場，不過商場嚟嚟去都係個三幅被，即係都係嗰啲嘢食啊，唉，所以喺深圳揾嘢食都比較艱難，即係揾啲貼地啊，我有錢我講啊。中意去咩大酒店啊，咩鬼嘢5星級啊，各種。只要有個 P， 可能就單車停成電雞啊！佢啲電雞啊，真係同廣州有一揮。即係電雞呢樣嘢，有時啊點樣講咧？你好似譬如珠海啊，全禁電雞啊。其實又唔係好少。係啦，冇咩人啊。因為咧，你會其實你個城市啊發展嘅每一個盒馬送個貨都冇啦。係啊，珠海啊送呢啲咪踩單車咯。因為你一個城市咧，你每個階層你都要得到大家應有，即係得到即係可以生存得到啦，咁先啱嘅。所以你全禁咧係啊，環境好咗，但係有時即係又每個階層都有佢嘅出行權㗎。即係一樣嘢就係你唔好生產電雞呢樣嘢，咁啊大家都唔好開。既然你生產得嘅，咁你肯定就要俾佢俾啲，即係每一種交通工具都有佢嘅路權，冇辦法。咁啊，大家遵守下，相互體諒下就只得㗎。一村嚟嘅呢邊係，哇呢度啦舒服啦，唉、老城區咁啊真係，似廣州啲老城區啦，呢啲感覺真係。嗰啲大，我哋而家揾一個揾個停車位講好難，不過停去酒店。你入唔到去嘅。仲難過廣州揾停車位呢邊，仲要落斜坡喎，呢度唔似啦，落斜坡。小貓停車睇下有冇位啦。等待管理員，係啊，電雞完全唔讓啊，即係照兜你後邊包你，冇辦法。係啊，呢條街真係旺咗好多，俾香港帶動晒。香港人最中意就係過嚟呢邊買餸、食嘢、食海鮮。見到嗰個想去食嗰個煲仔飯，幾鬼多人啊！同埋啊，電雞多咗好多，我都好耐冇嚟過。呢度仲有一個電白鴨粥，呢度都可以。我就完全揾唔到車位。你有調個頭先啦，調個頭得唔？佢俾唔俾你調去酒店啊？我哋再兜一圈，再唔得就翻酒店。直接去酒店，睇下停低就坐地鐵啦。係啦，喺酒店樓下食啦。哇！呢度真係揸車。嗱，你夠唔夠膽咁樣停喺度？梗係唔夠膽啦，到時抄牌。好貴噶噃。外地車抄緊你。好貴噶噃。上次停哇！啲路又窄又難停。啊！呢個地庫有冇？得。哇！我哋喺廣州用咗3小時12分嚟到呢度，行咗120公里。本來2個鐘都唔使嚟到嘅。係啊，如果朝頭早個半鐘就嚟得到㗎啦。塞咗個半鐘頭。終於嚟到，啊！真係艱辛啊！佢嗰度咧，啱先都講過㗎啦，佢應該係嗰度開交易會啊，深圳嘅交易會咯，可能順便可能咧，又或者啊，廣州交易會咧，佢有啲廠房喺呢邊，諸如此類咧。總之就我哋一路上都係塞車，一路塞到嚟，總之用咗3個幾鐘頭，用咗 double 嘅時間嚟到蛇口，仲要咁喎，係蛇口嚟嘅啫。而家12點幾啱啦，食飯最好啦。呢邊揾停車位又係同廣州不遑多讓啊，兜咗幾鬼耐，仲難過廣州啊！嗰咧會好大隻字寫住喺度停車場，佢雖然收得貴，係啊，其實收得貴啫嘛。錯咗方向，應該行呢邊先啱。我哋翻去糖水鋪對面嗰度嗰個魚仔店係嘛？魚仔店嗰度。咁啊都有呢度有啲飲茶嘅，食粽唔係飲茶。呢度都有人客㗎噃。係啊，但係佢送外賣嘅人多啊！哇，幾鬼多啊！
仲多過廣州咁啊！呢度就係除咗嗰幾間香港人成日幫襯嗰係幾間。如果唔係有嗰幾間嘅話，可能都冇乜客人啊。真係而家冇啦，冇廣州咁。冇廣州咁旺啊！係廣州人中意食啊嘛，其實深圳人掛住揾錢啊嘛。佢哋掛住揾係錢。快啲揾多啲錢啊嘛！係先頭我哋揸車經過啦，個煲仔飯嗰度，哇，全部都係人，係嗰兩間德記都係。跟住嗰個茶樓全部香港人。個糖水鋪應該都未必有位咯，我估去到再講啦嚇。食呢啲啊，哇！梗係唔食呢啲冇計知嘅，人都冇過喺裏頭食呢啲，人都冇過嘅噃。都有酒店啊，嗰度有間酒店，嗰邊好似有間嘅。不過我哋今晚咧就唔喺呢邊住酒店，我哋會近翻去南山地鐵站附近。咁呢度咧就大家都睇見啦，因為好多港人上嚟消費嘅。我哋去洗手間，幾多香港人啊，拖住個篋上嚟呢度，車仔上嚟買餸咯。咁啊等陣就翻去坐車落翻去喺深圳灣口岸過關咯。翻去幾難得喺度聽到廣東話咧，一睇就知道。我哋以為點解呢度會有廣州人嘅咧？其實唔係，呢度冇廣州人嘅。絕對唔會嚟呢度啊！嗰啲係香港人嚟嘅。個選項第一個咧係呢個，唔係呢個係擺最尾嘅電白鴨粥，間都可以。我哋去前邊嗰度睇咗先。係食嗰啲咩海鮮小炒啊，好啊！電雞啊，同廣州差唔多，不遑多讓噶啦。行路嘅時候都係要注意啊，小心啲咯。咁啊，都係擺晒喺路邊，都正常噶啦，係咁噶啦嚇。食就係呢條街啊，嗰度又有豬腳飯，嗰度又有飲茶。有燒鵝，你又未必想食。係，我想食豬腳飯嘅又。咁咪去咯。行咗睇咗嗰度先咧，都有間糖水鋪，不過就唔係呢間。嗰間梗係嗰間啦。食唔到。係呢個魚仔快餐店，有冇位啊？似冇位咯，應該冇位啦。有位難啲啊，冇啊，冇。翻去食豬腳飯啦，全部坐滿喎，好食噶喎，但係美極蝦，哦有價錢，美極蝦、花甲、聖子，睇人哋食咩咪得咯。蝦嗰個咩炸嗰個九肚魚啊？沙尖魚、龍脷魚，咩價錢都有啦。魚麵、九肚魚係嘛？九肚魚。燒完九肚魚，美極蝦，咁啊加個菜咪係咯。係啊，加個通菜。就咁。真係陰公啊！3個幾鐘頭車，終於嚟到深圳。好彩食得到呢間，都叫做輸咗咁多，得翻少少，贏翻少少。好難嘅，冇錯啦。最快送上嚟嘅就係9肚魚，咁樣嘅喎，唔似潮州嗰啲做法嘅喎。潮州嗰啲好大嚿喎，唔係潮州嗰啲好細嚿喎，呢嚿好似大嚿啲嘅嚇。40幾美極蝦，呢個30幾蚊啊。係啊，30幾喎。上邊咧就仲有價格，不過寫住啦，係呢個歷史留念。冇諗過市場買海鮮，因為首先咧每一次都係市場買海鮮，買咗又未必揾到位喎。咁我你如果有依家嘅，所以就過嚟呢邊望望，因為呢邊一定有餐廳啱㗎。首選呢一個，再唔係豬腳飯新開嘅，又或者係嗰個飲茶都冇問題，都可以。呢度有就最好啦。甚至乎講咁多間裏邊咧，德記2個係首選，另外一個咧係呢度。德記2間都食過啦。連嗰個茶樓係德記上邊個茶樓有好多人嘅，今次終於試到呢個啦，試下先啦。我都非常。呢度份量咧就唔係巨大嗰種嘅，但係咧實食味道。哇！有少少鹽喺上邊，酥炸嘅，好好食。裏邊嗰啲魚咧，9肚魚咧就好似奶油咁啊，咬起身就咁樣啦。餓啦真係餓。今朝我飲咗一支酸奶，乜都冇食過。一來餓，二來咧真好食。試下炒米粉。咁樣唔得。椒鹽9肚魚。
加埋先頭揾停車位又揾咗一輪，我慢慢落翻到嚟揾餐廳嘅時候，見到有停車位啦，所以都係唔好急。好夠鑊氣嘅。同埋咧，呢種炒米粉係我中意嗰種嘅，嗱佢有少少通啦，嗰啲米粉咧又唔係好長嗰種咧，啱啱好呢種長度。然之後咧仲落咗蛋，呢個好啊，再加埋有啲蛋碎，再加九肚魚，個九肚魚係呢種喎，大嚿嘅喎，少少鹽，今次終於食到呢個啦，唔錯。佢表面呢度咧，嗰啲脆漿咧，佢唔係好軟、好腍嗰種啊，好容易散嗰種咧，係偏硬少少嘅。可以。而家到我唔係好明啫，因為佢冇個醬汁配嘅，應該有醬汁嘅，冇計，好食，真好食。接嚟試下沙蝦，45蚊係嘛？味極，仲有一條魷魚添喎。因為其實你買跟海鮮加工都差唔多嘅啫，買完海鮮又要俾加工費，不如就直接醬豉啲應該係咁諗嘅，睇下新唔新鮮先嚇。不過佢啲味好特別嘅，鹹鹹甜甜咁喎，嗰啲調味蝦咧食咗一隻啦，佢唔係嗰種雪藏蝦擺咗輪然之後攞去味極就裝假狗嗰種嘅，唔係嘅，都新鮮嘅嚇，搣起身都爽口嘅，而且 size 都夠大隻，有細咯，都有一隻細咯。而家咧全部坐滿啦。我哋喺呢度食飽之後，睇下隔離糖水鋪有冇位嚇。食完糖水諗啊，附近行行，可能去海上世界睇下。睇完之後咧就咁嘅，因為我哋諗住咧去香港啊，咁啊老婆未做簽注，我等陣揸車去酒店附近有個簽注點嘅，咁啊睇下簽唔簽到，簽到咁我哋就去香港，簽唔到咁咪算個咯，冇所謂嘅。係咪新鮮先嘅蝦？有夠味喎嚇！咁快食晒，剩低幾條菜，我哋食完第一餐啦。咁咧而家開始有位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去隔離食甜品，應該都有位嘅，行前少少嘅啫，有個葫蘆嗰度。哦，呢幾間都旺喎。啊，中午就已經係打煲啦，牛肉火鍋應該係雞煲。呢個係食鵝啊！點都係呢啲咧比較廣東味道嘅。呢度有冇位先？糖水鋪啊。三個就3個，唔該晒。其實同自己煲嘅差唔多。而家食飽咧，又過嚟呢度再食過。沙冰。我哋都係芒果沙冰嗰啲嘅咯，嚇。係啊。呢度呢個。應該係。哦，呢個牛奶刨冰。蓮子椰奶應該係呢個。唔係話芒果喎。先頭我哋食飯嗰度最終埋單136蚊，抵食啊！之後呢度咧，我哋又再食個甜品，就喺隔離嘅啫。要咗2個茅根馬蹄竹蔗水咧，同埋冰啦，雪花冰，量唔係好大，可以。佢係細碟咁樣，即係你譬如好似我哋咁2個人啊，啱好。嗰啲又啱。就算我一過嚟咧，都唔會話食到飽晒啊。即係每日我哋翻去一個例牌啊。而且因為朝頭肚餓，我哋先叫咗個炒粉，如果唔係可能唔叫主食啊，可能食得仲多。咁上嚟就係一支水，凍嘅涼茶。呢個5蚊嘅就係收，以深圳嘅買價嚟講算好平。
唔算太甜，清甜。天氣開始熱啦，先頭咧睇天氣預報啊，宣佈啊，廣州喺4月8號已經入夏㗎啦，進入夏天。咁廣州入得夏，深圳都應該係夏天嘅，因為有一個標準嘅。夏天飲呢啲好。哇！一座山咁樣，一座山。佢下邊係冰嚟嘅，刨冰。嗱，我羹已經掹唔到出嚟啦，一掹出嚟咧，嗰個就會跌嘅。要好有技巧。啱先試咗少少，好甜。佢係水果嗰種甜。好大個啊嘛！好大份。個芒果係嗰種係咪叫水仙芒啊？佢唔係豬肉芒，佢係肉多嘅。呢啲咧就係主要用嚟做甜品。呢個幾錢啊？32蚊。大粒芒果。我翻去咧咪食嗰個。上次我哋兩個人咪食咗個芒果冰喎。嗰個叫咩啊？邊度？德政路嗰間。哦。B 仔涼粉。係 B 仔涼粉嗰間又有啲咁啊。呢啲甜品咧，一定要2個人先食得晒。一個人你啊真係。一個人食唔晒嘅，好吃力嘅，會浪費咯，好多都食唔到咯。如果一個人就叫細份啲就得㗎啦。嗱，如果一個人叫翻啲芒果西米露啊咁啊得啦，或者木瓜都可以。食飽飽啦，我哋又周圍行下，咁啊仲諗緊究竟係海上世界啊，嗰度唔使錢嘅，停車嘅啫。哦，交警抄牌啊！之後冇停喺度嘅，交警抄牌，逐個抄。你知唔知深圳罰得特別貴㗎啦？抄緊啦！唔係你要話。特別貴㗎。係啊。1200啊！死咩？唉，你10蚊同1000蚊你差好遠㗎嘛。係啊，1200啊！好似係1200啊！不過你喺度搏呢啲，特別你外地車抄緊。唔係，翻正題啊！我哋咧有幾個地方要去，咁咧有考慮緊海上世界啊，揸車7分鐘。第二個咧就翻酒店瞓覺，咁啊今晚咧先至唔翻酒店住啊嗬。咁咧仲要佢去辦個通行證，但係通行證咧就可以唔使揸車過去嘅，喺酒店坐2個站地鐵過去啫。不如咁啊，海上世界睇下佢咩樣啊！啊，因為我都未去過，去過就話唔去啫，揸車咁易嚇。漁村路嚟到中午，應該香港人會少翻啲啦，係嘛？翻去元朗啦，要翻去。但係都有。薑撞奶好似上次都見過。佛山水牛奶，你會喺啲超市嗰度買嗰啲雞嘅。深圳呢邊係幾舒服嘅，不過慢慢咧人越嚟越多咧，揸車都真係冇之前咁舒服啦，即係堪比廣州老城區嗰種感覺喺度揸車。唉，你行歪少少，又要掉頭，又要倒車咧，後邊又有嗰啲電雞追住上嚟，咁你梗係驚撞到佢噶嘛？唉，深圳都多電雞，咪一樣，仲會有香港人揸車上嚟嘅，吃喝玩樂啦。咁啊斜對面咧就係燒臘鋪啊，特記，我哋都有考慮過喺嗰度。先係喺度揾停車位，梗係揾唔到啦，點會揾得到？就係上去食午餐海鮮加工嗰度啊，呢度服務員幾錢啊？4000，同廣州差唔多。仲有對面就係燒臘飯店咯。如果話揾唔到餐廳啊，可以去嗰度食嘅都，或者呢間咯。有冇香港觀眾話到俾我聽邊間係正宗嘅？我知道係有間係正宗，有間唔係正宗嘅。其實2間我都食過啦，都幾好，但係有分正宗與不正宗。你冇話正唔正宗嘅，好食就得㗎啦，嗬。啱。感覺上嗰間火爆啲，即係唔使上樓呢間啦。不過嗰間都唔使上樓，感覺呢間大火爆啲。燒豬啦，大燒豬都要賣幾錢啊？有個。
見到嗰度寫住，直頭寫埋出嚟啊！新鮮羊肉可拖水過香港，即係拖熟佢啊！係啊，呢度係市場啊，咁啊都行下啦，因為食飽飯冇咁快揸車啫。水果店賣肉嘅、海鮮嘅，全部都喺呢度完成㗎啦。38蚊燒豬，我哋嗰度幾錢啊？28。60蚊慢酒，而家食就得㗎啦，60蚊。啱啱揀咗出嚟，60。鬧啊！呢度啲老闆咧，又啲廣東話就絕對冇問題嘅啦。其實揾食嘅都係要學嘅啫。咁同埋價錢都平㗎。哇，75蚊，75蚊幾大隻？40都得啦。而家就平啊！食嗰啲瀨尿蝦，而家平啊，75大隻喎，仲有價講喎，仲未講價㗎噃。哦，過年嗰陣175你都未買得到啊！大蟹準備走出嚟啦，就會多翻啲呢啲嘅。嗱，佢準備走出嚟㗎啦。有大紅蟹，老闆拎住嗰隻幾大，哇！就係先頭講個煲仔飯咯，係嘛？就係呢度嘅。多人到，而家都仲有咁多人喎。呢間都好出名，係就係呢個啦，沙煲飯，佢哋唔叫煲仔飯，老字號。嚟到中午呢個時段都係一樣係咁多人嘅。呢間仲難揾位過先頭嗰度，汕頭風味都多嘢食喎。呢度又有一個新開嘅陽江美食，都係各地嘅美食居多啦。陽江撈粉17蚊9嘅，全中國嘅美食都揾到，主要係廣東菜同湖南菜居多。廣東菜就以潮汕啦居多，廣東啊多廣東菜好正常啦。湖南就因為多湖南人嚟做工啊嘛。都係正常嘅，但就梗係貴過廣州㗎啦。譬如先頭我哋見到啲燒豬都係18蚊，有啲佢係會平過嘅，因為佢直接就運嚟呢度啊嘛。其實啱先嗰度食海鮮就唔算貴嘅，海鮮唔貴，因為佢近水哇於有啲風，天氣好似好翻啲喎。係有啲風啊，吹走嗰啲霧。冇咁大霧啊，今朝都仲有嘅。塵啊，係啊。沙塵暴啊！而家好似舒服翻啲個天，起碼望到個天上邊係藍色嘅。即係呢一種啊南風啊。喺剪片嘅時候啊，睇翻攞手機影嘅，我哋去順德嗰條片咧，嗰啲太陽咧外邊係圍咗個有個圈嘅，講明佢天氣空氣係非常非常之差嘅，即係佢穿過去嘅時候咧，有個圈圍住個太陽。你知唔知北京人點講啊？北京人點講咧？北京人喺廣州。北京人在廣州。係啦。佢感受到啲咩？佢話呢家的味道。係啦，有一個有啲好似翻咗屋企咁啦。第二咧，就係話呢啲天喺北京嚟講，好正常，簡直都唔叫沙塵暴，不過叫陰天。陰天啊！哇！佢哋覺得嗰種就係陰天嚟，就係陰個天氣陰嘅。又緊要啊！點解深圳可以咁好咧？又有風。嘅嗰個環境又好，區都一樣嘅啫。呢啲就包括一路落咗香港啊，嗰啲氣候都係熱帶，即係亞熱帶啊。冇錯，我哋揸車經過呢個位置就係呢條路，幾難行啊！兜嚟兜去又揾唔到停車位，啲車又出入多。而家就舒服翻啲啦。而家啲起碼送外賣嗰啲電雞冇咁多先啦。終於咧，我哋就打算走啦。哇！真係好彩，喺對面有辦證中心，我哋嗱嗰個哥記就喺度辦緊通行證啦。去香港嘅通行證整埋先啦，你辦咗就算聽朝瞓醒，9點幾都唔去，咪唔去咯，係咪先？好方便嘅啫。咁最初咧，我就係諗住去嗰個咩東門老街嗰度咧，我辦過一次嗰度得啊嘛。咁啊後尾查咗下，其實咧喺我上次做嗰個古城南頭古城對面嗰度都有。咁啊呢度咧就其實我就係諗住前邊攞車嘅啫。咁啱見到呢度又有，咁啊排隊辦埋佢。我喺度排隊啊，我唔過去啦，咁鬼熱，黑掹掹啊！終於查到啦，原來佢仲有一次簽注未用嘅，
咁啊唔使辦啦。咁啊聽朝瞓嗱，咁咧聽朝瞓醒覺咧，你就睇幾點鐘啦。不過如果係瞓晏咗嘅，或者唔想嘅，或者啲落雨嘅，個天氣好差嘅，咪唔去咯，好方便嘅啫。我哋去東莞食燒鵝，或者去中山食乳鴿咯。而家你想話攞部車啦，係而家去攞車啦，哇難啦！嚟呢度啊，唔好鬼開車。係嚟呢度開車唔係好明智嘅，冇錯，應該係呢度。人哋嚟到廣州都係好難揾嘅，應該係呢度入去。係。而家我哋咧就準備攞車啦，架車咧就褪緊落嚟咯。咁樣嘅喎，佢又睇唔到唔同啊！我哋平時喺公司即係喺陳家祠嗰度停嗰種嘅，唔同啊，睇唔到呢種就喺樓頂落緊嚟咯，個個都係咁停嘅喎。好彩我啊，平時停慣陳家祠嗰度，如果唔係都幾頭痕啊！我上去嘅時候已經係走咗半邊碌出去啦，入去位置又唔同。係啊，仲有個事情咧係陳家祠嗰度咧，佢係有安全員，佢會企埋入去睇住得啦，咁佢先走啊！呢度係唔會嘅，哇！嗰啲聲咁怪咁嘅咧，係咯，應該冇問題嘅嚇。啲咧就嚟到酒店啦，咁呢度仲有充電位嘅，但唔知點解充唔到咯。不過呢個唔重要啦，唔充都冇乜所謂。咧就辦咗 check in 啦，8626。咁啊車咧就停喺樓下嘅，睇上去都可以啊。8626應該呢邊轉右噃。呢度啦，咁啊我哋係最貴嘅雙床房嚟嘅，因為咧有窗啊。哦，咁樣嘅。都可以啊！哎呀，唔夠力。呢個咧就係酒店嘅房間啦。咁啊雙床房啊，咁啊佢又唔係話好新嗰種嘅。有啲時間㗎啦。咁但係咧平咧有窗啊，樓下咧呢度2樓嚟嘅，樓下咧就已經可以見到我哋架車停住喺度嗰個狀況咯。咁都 OK 嘅，好新咁啊未至於㗎啦，因為咧呢排開會啊、交易會啊，哇全部都訂唔到，咁樣啦。咁冇辦法啦嚇，咧會有電視機啊，地氈嚟嘅，佢係用其實用地氈不是太好嚇。咧就仲有茶杯啦，辦公台係幾大嘅，有2支水。至於休息嘅咧就係咁樣樣咯。呢個有張小茶幾，不過咧嗱好老實講啊，外邊咧就唔係話嗰啲5星級酒店咁乾淨，即係純粹係叫做有個地方可以休息下、瞓下覺，幾百蚊咁嘅啫。譬如之前咧，我曾經訂過，咁啊上邊呢個酒店啊322蚊，我咧訂過上次我住嗰間，我諗住咦訂得到喎，一撳完入去死啦，原來係4月23我自己揀錯咗，咁啊當然係可以退嘅。呢度咧322蚊，咁啊大家覺得性價比如何啊？至於我上次咪訂過嗰個酒店有個停車場嘅咧，全部滿晒啊！咁啊點訂咧？係嘛？咁啊只能揀呢個咯。我當時咧係247嘅，咁後來又加收啊，有窗啊各種咧，咁啊變咗300幾咯。係啊嗱，而家變咗367添啊。咁但係佢嘅好處就係免費停車。其他都唔多講啦，都正常係咁啊，300零蚊。深圳喎，南山區喎。就係洗手間未睇。呢度就係洗手間啦，咁啊都唔係好新淨嗰種噶啦。即係你話有冇漢庭3.5嗰啲咁好？係冇嘅。咁但係又未至於話污糟邋遢呢幾個字嚟形容咯。同埋未開冷氣。另外房間裏邊啲燈都幾暗，點開咧？開到啦。今朝嘅行程先到呢度為止啦，實在都比較攰啊嚇。咁啊，接落嚟嘅行程就係去今晚可能會喺附近行下。咁至於揸車做嘢應該唔揸，因為到傍晚咧，佢又會有嗰啲限行㗎。咁啊，呢度好處咧就係近地鐵站，同埋下邊係有個夜市嘅，上次都睇過嘅。咁至於今晚點，到時再算，因為而家頭痛眼瞓啊。下一集見。